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蒜頭豆豉雞煲，冇錯啦！喺屋企咧有個煲仔咁樣上菜咧，都真係幾開心噶嚇！你食啊食得開心，其他屋企人見到你煮出嚟，哇喺煲仔上喎，好似特別好味啲咁，唔知點解喎？煲仔上喺我哋心目中咧，硬係覺得係香啲嘅。於是乎咧，我今日咧就用煲仔上，其實碟都得，不過我用煲仔上。好啦，即刻開始啦！好，今次咧嘅雞咧，我哋係用咗雞翼㗎。咁我咧呢一啲係雪藏雞翼啦。咁我亦都用鹽水咧浸咗半小時，將佢啲雪味咧清走咗㗎啦嚇。OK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啲咩咧？我哋要斬開佢一半，斬咧就菜刀好啲啦，打斜咁樣切會靚啲嘅。OK。好啦，斬完之後咧，我哋要再用水油水沖一沖佢先，因為咧有機會你斬得唔係太好咧，可能有啲雞骨碎咧喺個肉入邊，咁啊沖走咗咧，咁就安全啲啦嚇。我哋沖一沖佢先。好啦，雞翼洗好咗，鹽、紹興酒、醃先，好蒜粉、洋葱粉、豉油、生抽啦，呢個係。然後咧落啲雞蛋，但係我哋發咗佢先，唔好落晒，一半到啦。好，跟住加啲木薯粉，保鮮紙包住佢，咁跟住放落雪櫃啦。然後起碼醃佢半個鐘頭啊嚇。OK。好，而家我哋做啲切剁嘅嘢先。咁啊，青紅菠椒各一，咁我哋又唔用晒嘅，OK？我哋淨係用一半到嘅啫。好，紅色咧，我哋用一半到啦，切咗長方形先，因為咧我哋就要切三角形啊。長方形變三角形，你識個嗬？哇！以前中學嗰啲數學嘢即刻出翻晒嚟啊，真係好。青椒都係用一半咯，長方形啦。好，放埋一齊。剩翻嗰啲點咧，有好多嘢可以做噶。你可以咧去再炒其他嘅餸菜啦，又或者去用嚟做菜湯嚇一個 vegetable stock 嘅底又得噶噃嚇。咁所以咧呢啲咧千祈唔好抌，放翻雪櫃。切完椒，切洋葱，紅洋葱今次用咗。咁啊視乎你嗰個洋葱幾大啦，咁啊可以用1/4啦，或者半個都 OK。好。炒鬆佢，放翻落個兜度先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做其他嘢㗎啦噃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做其他嘢就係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做一個蒜油喎。嗱，呢度咧我已經係將啲蒜頭咧剝咗皮啦。咁啊，跟住咧你可以順便做埋咧，就係剝咗一啲乾葱啦，同埋切咗啲薑片嘅嚇。OK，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我煎 pan 咧就已經係熱咯噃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落啲油啦。落多少少，因為咧我想做少蒜油出嚟嘅。好，然後咧隨即就放啲蒜頭落去，然後你就要用中火啦嚇，唔好大火啦。中火咧就咁打斜嗰個煎 pan，炸一炸啲蒜頭。咁甚至乎你可以好似我咁用一個細火去炸一炸佢都得嘅。好啦，咁你見到佢咧有少少啡色咧，咁即係話佢已經 ready 㗎咯噃。嗱，我哋唔好再炸得太耐啦，因為咧炸得太耐咧，嗰啲蒜頭好快就會變深灰色，唔係深灰色，深啡色，跟住咧就會苦噶啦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攞佢上嚟啦。嗱，你會見到啊，仲炸緊嘅係咪啊？就算我攞咗落個兜度，所以咧千祈咧就唔好煮咁耐。一見到佢有少少啡色咧，就攞起上嚟啦。OK， 好，呢個時候咧，嗱，蒜油你可以一早做定啦，但係如果你想再efficient 啲嘅話咧，你可以等啲雞醃好啦，跟住咧攤埋出嚟20分鐘，先至開始煮呢一個蒜頭。因為咧，我哋唔需要洗呢個煎 pan 咧，然後就可以即刻煎個雞啦。我就係咁啦。而家煎雞先啦，開翻個鑊，整翻熱佢先啦嚇。然後咧，我哋攞少少呢啲蒜油擺喺個煎 pan 度，然後我哋放啲雞落去咯，皮先啦。個雞翼咧就都冇乜所謂嘅，兩邊都係皮，不過好似有一邊係靚仔啲咁嘅啫。好，
嗱，我哋用呢一個中慢火咧，就煎一煎佢，直至到金黃色咧，大概咧就係2至到3分鐘到嘅嚇。OK， 咁我哋咧由佢喺度先，唔好喐佢咯。好，反一反啲雞翼先，哇，靚啦！可以較翻細少少個火，哇，正啊！嗱，咁啊依邊咧，我哋咧就大概煎佢1分鐘就夠㗎啦。我哋唔好煎得太熟，因為咧我哋之後咧會落煲仔再煮一煮嘅，所以我哋千祈唔好煎到佢太耐啊嚇。好，煎好咗啦噃，而家咧我哋揾個碟咧裝翻晒佢哋出嚟先。好，雞咧就已經搞掂啦。嗱，個鑊咧我哋就唔使洗嘅，因為咧我哋要煮嗰個配料咯噃。好，首先開翻啦。配料就係有呢一個青紅椒啦、乾葱同薑嘅。好，落翻少少蒜油啦又，跟住我哋爆香啲薑片先。好，爆香咗啲薑片之後咧，我哋就爆一爆啲乾葱啦。跟住煮嗰啲醬汁咯噃，豆豉、蒜蓉醬，啱嗰啲買就 OK 噶啦嚇。海鮮醬，如果你驚嘅話咧，轉細火，豉油，爆香之後雞湯、砂糖。然後咧，再將你嗰啲蒜頭放落去，嗰啲油唔好抌住。然後咧，我就會用細火咧就煮佢咧，大概2分鐘到啦，等啲汁咧收少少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煮咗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開翻去中火。OK， 再次咧再整熱少少啲汁，跟住咧我哋就落我哋嘅青紅椒啦，然後落雞。哇！呢啲唔好嘥。撈勻佢先，好啦，撈勻咗啦，我哋咧熄火，然後咧就揾翻裝雞嗰個碟咧，就倒翻成盤嘢落嗰個碟度，跟住煲仔出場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OK， 而家咧我哋就要燒熱呢一個瓦煲先，咁咧入邊有少少水啦，咁啊當個水咧走咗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放翻頭先嗰啲蒜油落去咯噃嚇。OK。好啦，走晒呢啲水，落少少蒜油咯，然後預備一條乾嘅毛巾去攞呢一個瓦煲，因為咧濕毛巾咧，哇，好快你係辣親隻手噶啦嚇。好，繼續用中火啦，然後我哋切好咗嗰啲紅洋葱放落去。嗱，其實而家咧我哋最主要咧將嗰啲洋葱煮到佢半透明先。有啲人可能會問：哇，喺個咁細嘅砂鍋入邊煮嗰個洋葱，我不如揾個鑊炒咗之後先放落去，再整個沙煲上咪得咯咁樣。嗱，唔係唔得，不過咧沙煲咧就有一樣咁特別嘅性格啦。你喺佢個範圍入邊煮咧，佢係會吸咗嗰啲味落個煲度嘅噃，吸少少㗎都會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想令到成件事再香啲啊！咁我咧就喺度煮，時間咧係要用啲，不過我覺得咧係值嘅。好啦，啲紅洋葱已經咧半透明啦，呢個時候咧將啲嘢倒落去啦，哇，正啦！跟住淋翻少少剩低嘅蒜油喺面，冚住佢，中火煮佢2分鐘，跟住就食得噶啦！食嘢啦喂！哇，仲係滾㗎，即刻開嚟睇下先。Oh my goodness！ 真係煲仔上係好似好食好多咁喎！哇，我都未試過滾住食啊，真係。哇，整嚿雞先，正啊！好好食。嗱，雖然係用雞翼整啫，我又洗清咗啲雞骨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同小朋友食嘅話咧，叫佢哋都要小心啲嗰啲雞骨啊嚇，咁啊雞骨啃親咧就好唔開心㗎啦。OK， 但係咧一定要記住跟下呢個食譜煮，仲要咧整個沙煲上，好過癮嘅啫，好平嘅沙煲，快啲買過啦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緊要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大家。繼續，哇！食啲椒先，